跟住一齊睇下娛樂快遞。憑住泰國 GL 劇《我們的秘密》而爆紅嘅鄺玲玲同安驚喜到澳門為品牌活動合體亮相，令安嘅 CP 魅力依然強勁。大批粉絲一早到場守候，一見到偶像出現即刻尖叫歡呼。令安以黑白優雅造型現身，不斷向粉絲揮手同派心。佢哋受訪嗰陣透露，來年將第3度合作拍劇。鄺玲玲又話希望以後嚟香港開叉燒店。至於互相了解大家喜好嘅佢哋，未試過幫對方化妝，唔知又想唔想試下呢？Good idea. That's a great idea. If we have a chance, we would. 其實講真話就係真係未睇劇本，我真係同你哋知道個消息差唔多近，咁所以就要睇翻個劇本啦，同埋睇下將來有冇時間幾時開拍，因為而家嘅行程都幾富，係咯。咁希望下年年頭就可以開拍。